今年成績係滿意嘅，咁我就做呢本啱啱出咗半年啦。呢半年間我哋攞咗一個內地嘅獎項啦，同埋一個國際嘅獎項咯。咁跟住嚟緊，我哋仲會係簽咗國內嘅授權，即係話咧，好快我哋全國都會正式發售㗎啦，係簡體字版。咁所以呢個只係我哋嘅第一階段咯。咁第二階段咧就係今次呢個開始啦。咁所以我哋 Phase Two 咧就係以呢個展作為開端，咁我哋就邀請咗有總共15名嘅藝術家去一齊參與一個咪咕公仔嘅聯成啦。因為今次嘅展嘅主題係我是我。原本咧我哋呢隻公仔喺漫畫書入邊咧個名都係叫做我啦，咁都係去到我哋辦展之前先正式為佢命名同埋註冊咗嘅。咁所以我哋都係希望沿用翻呢個我嘅主題，去到俾大家去發揮自己心目中究竟喺自己身上有啲咩閃閃發光嘅元素。其實上年嘅下半年，大家都有見到香港有出色嘅動畫誕生咗啦。咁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向呢個方向發展，但係係一條好漫長嘅道路，好多嘅嘢要去決定，所以我哋會努力啦，希望可以盡快有好消息同大家去分享啦。嚟緊今年嘅7月書展，我哋就會你唔好咁聲開喎，我哋就會有我哋嘅咪咕嘅個繪本係啦，即係就今年就應該就唔做新嘅 IP 啦，就係承襲今次就延續落去有個佢哋嘅世界嘅一個繪本。